大家好，我係 Tutor 永嘢啊。近日呢，咁我又喺 IG 同 Trade 咧見到雷神嗰個監製呢，咁就官宣咗雷神2啦。咁出咗個 poster 啦，咁就會呼籲啲人去參加啦。咁今日呢條片呢，就同大家淺談一下啦。究竟你會期待邊個會參加呢？男士們，如果你哋係有一份高級嘅職業，你係醫生、律師，或者有間店鋪做緊老闆，月入3至4萬或以上，或者你係富二代、星二代、TVB 自己嘅藝員，或者係幕後員工，本身已經係藝人啦，或者係娛樂圈嘅圈中人啦，或者你係話題人物 KOL，背後有經理人嘅，有背景嘅，又或者係做健身教練嘅。如果你哋以上係我所講嘅嗰幾類人，咁就有資格報名參加女神配對計劃2。參加嘅注意事項：第一，女神們，我唔會話佢哋係好拜金，但係佢哋會係好現實㗎。如果你想溝到女神嘅話，即係要諗一諗啦。注意事項第二，如果你成功入圍到最後一次海選嘅話，咁要注意啦。節目組係會有機會空降一大班參加者同你爭㗎。注意事項3，即使你成功入圍都好，就算你真係成功參加到節目，你都要承受其他人嘅批評，特別係網民。注意事項4，喺參加第一次海選嘅時候，節目組會叫你簽份同意書嘅，同意佢哋公開你面試嘅片段作為節目宣傳之用。但要有心理準備，節目組會公開你表現好差嘅片段，借此嚟踩低你，擺你上台，仲要抬高其他入圍嘅參加者，作為宣傳之用。如果你哋能夠接受到我所講嘅注意事項嘅話，咁就鼓起勇氣參加女神配對計劃第2輯啦。鍾意我嘅影片嘅朋友，歡迎訂閱我同追蹤我，留 comment 同 share，多謝晒。